宏福苑一場大火燒毀嘅唔止係磚瓦，更加燒穿咗香港人最後嗰點對政府嘅幻想。一位住喺宏盛閣9樓嘅黃太，原本以為自己係災民，結果發現自己同其他災民一樣，只不過係政府眼中嘅一塊肥肉。黃太面對港媒嘅鏡頭，一開口就難掩悲痛，次次返到嚟都好傷心。明明係自己嘅家，而家竟然變成要孭住個背囊上去執返自己嘢，仲要好似乞求人咁低聲下氣。最慘嘅係，明明係自己嘅樓，卻要被政府逼遷賣出。黃太表示，其實間樓係我哋㗎嘛，點解要我哋賣？黃太最渴望嘅係原址重建，因為住咗多年，有鄰里、有感情、有歸屬感，這要求好過分咩？結果呢，政府不但不聽，仲急推收購，設定6月30號、8月31號死線，仿佛遲一日就會死人。呢個邊度係災後安置，簡直係現代版強拆。政府擺明車馬候住你嚿肥肉，大家心知肚明，卻偏偏要裝出一副為你好嘅嘴臉，催你快啲簽、快啲走、快啲消失。黃太質疑得一針見血，點解唔可以等獨立委員會出報告？係咪想我哋快啲賣晒個業權？呢個問題問得好，可險賠償20億，本來可以用嚟重建，結果卻變成不賣樓就不賠嘅籌碼。黃太表示：我未死啊嘛，我或者聽日死咗，我唔知，但你唔俾我選擇，我自己選擇可唔可以去等？黃太又表示，發生煤礦嗰件事，中央都有人落台，點解我哋會冇人落台？冇人落台不單止，官員甚至拒絕道歉，拒絕問責，繼續坐喺冷氣房裏面食 taxpayer 嘅飯。至於善款就更加離譜，捐款人一片好心，捐俾災民重建家園，結果政府堂而皇之話要用善款收購業權。黃太憤慨道：佢哋捐俾你唔係話要收購業權啊嘛，佢哋捐俾你係俾我哋去原址重建啊嘛。網民更係一片怒吼：我哋捐啲錢係俾啲災民，唔係俾政府，好心港共還翻啲捐款俾災民啦。這已經唔係挪用，係明搶，仲美其名提供1000個免費律師名額，卻只限1984戶居民中嘅一小部分。黃太覺得這根本係掹低人數，利用老人驚慌心理，推你快啲簽，逼到你唔可以用個腦去諗嘢，就係佢推你行，推你行。所謂支援全部變成逼簽工具，這操作熟練得令人懷疑是否早已預演過。有網民表示擔憂，其實開咗先例，好快就用大陸嗰套嚟收樓。訪問尾聲，黃太被問到是否預期未來再亦無法回到這個屬於自己嘅家時，心灰意冷嘅佢坦言，即便日後能再回來，亦已經失去咗家嘅真正意義，無法長久居住。佢唏噓地回答：只可以睇下啲嘢咯，冇得返。一句話道盡家園淪陷嘅悲哀。宏福苑即將成為歷史，而香港嘅公義與信任亦正在同步消失。政府口中所謂嘅災後重建，其實不過係另一場精心設計嘅掠奪啫。最近律政司又有大戲上演啦，主角就係新任刑事檢控專員周天行同佢嘅得力助手陳詠琛小姐。呢個故事由許榮庭爆料開始，原本以為只係辦公室戀情，點知變成公帑開房、利益衝突、國安金牌護體嘅荒誕喜劇。律政司林定國仲親自出信滅火，結果火越滅越旺。時緣流亡海外嘅社運人士許榮庭喺社交媒體上爆料，指啱啱被擢升為刑事檢控專員嘅周天行同助手出軌。許榮庭指消息並非空穴來風，而係獲得多方爆料，交叉驗證之後先公開。本身律政司檢控官出軌好似冇乜特別，但事件已經超出私德有問題，存在公權力被私有化、利益衝突冇被申報同濫用權力嘅問題。許榮庭指周天行同陳詠琛之間嘅關係早已係公開秘密。2018年陳詠琛加入刑事檢控科後，好快就已經同周天行拍拖，長期以周天行助手身份參與案件，包括初選47人案同蘋果高層案。正式架構上，陳詠琛屬於科技罪行組，即所謂電腦組。同一個部門拍拖唔緊要，一般都會向上級申報，
咁安排工作嘅時候，上司會避免將二人放埋同一條 team，處理同一個案件，目的係避免私人關係同公務決定重疊，影響判斷同公正，同時要避免有利益衝突、私相授受嘅嫌疑。但周陳兩人正正踩中晒兩條紅線，事到如今，周天行仲有得升職做檢控科阿頭。爆料稱喺處理整個初選47人案期間，兩人不下一次打住處理國安案件嘅名義，用公帑要求警方安排5星級酒店 Marriott Hotel 住宿，時間包括聖誕、新年、情人節等日子，用公共資源俾兩位開房。普通人加班係喺 office 捱夜，佢哋就係5星級酒店加班。陳詠琛生日當日，周天行差遣警察去中環 Lady M 買價值約1000港元嘅粉紅色生日蛋糕，理由係因為助手中意粉紅色。國安工作真係好甜蜜啊，連蛋糕都要粉紅色襯托氣氛。後來到處理黎智英案期間，警方都認為咁做唔妥當，先大幅削走酒店服務。許榮庭指公帑同公務資源有冇被用作私人用途，並非無從查證。如果有檢控科高層、反貪部門、警察、記者想知，其實揾翻負責嘅警隊，或者翻查相關開支、電郵、信息、酒店記錄、付款安排同批准人等行政記錄，都係可以查證到。呢單用公帑偷食嘅情況，刑事檢控阿頭周天行上司楊美琪都知情嘅。有傳話周天行老婆一度踩上楊美琪辦公室向佢投訴，但結果呢，周天行冇事，仲升咗做刑事檢控專員。更勁嘅係陳詠琛升遷快到飛起，同事話佢出庭機會曝光度遠超資深同事。今年3月開始做主管職責，雖然表面上唔同 team，但科技罪行組實際上周天行全權管理。上星期周天行仲親自指示下屬，即係陳詠琛上司，大部分評級同訟辯能力都必須要俾 A 級，又要求任何有潛質案件都要優先分配俾陳詠琛，以便佢可以盡快成為資深大律師。論陳詠琛嘅資歷同表現，在情在理都唔輪到佢參與大案。佢上司 R 爆頭，冇 A 級表現嘅人點寫 A 啊？內部矛盾爆煲，有人向楊美琪投訴，結果被話妒忌造謠。律政司投訴機制正式宣告失效。律政司方面嘅回應更係令人生疑。聲明話，律政司早前已就包含相關內容嘅匿名投訴，按一貫程序作出嚴謹調查，確信有關指控毫無事實根據，實屬無中生有、惡意抹黑，更譴責有人散播謠言，針對維護國安嘅工作人員作出蓄意抹黑、居心叵測，表示已轉交執法部門跟進。大家留意律政司用詞，係確信指控毫無事實根據。時評人馮睎乾指，若全無其事，就不必留有餘地講確信，該義無反顧話確證啦。確證基建於事實，確信則偏重主觀。如我話確信周堅行唔係狗公，不代表那是事實。現在律政司只弱弱地話確信，又唔交代嚴謹調查過乜嘢，含糊其辭。我認為非但無法服眾，反而更惹大家懷疑。另外，律政司回應中形容周天行係維護國安嘅工作人員，呢句唔簡單，有多重暗示。首先，批評周天行等於攻擊維護國安嘅工作，等於居心叵測、惡意抹黑，即係將私人操守、公帑濫用、利益衝突等問題政治化同國安化，變成你唔係針對周天行，你係針對國家安全。呢招係國安法時代好常用嘅免死金牌操作。一旦貼上國安標籤，事件就即刻升級，批評者容易被扣上煽動、抹黑國安工作等帽子。第二，透過呢個形容，律政司等於預先設咗框架，任何想查酒店開支、蛋糕單、考績報告、派案記錄嘅人都可能被視為阻礙國安工作。內部投訴者、吹哨者、傳媒都要三思，因為你而家唔係對付一個檢控官，而係意圖破壞整個國安體系。第三，係轉移焦點加道德綁架。原本事件核心係辦公室戀情有冇申報，有冇用公帑開房，有冇干預下屬考績同派案，但律政司將焦點轉移到呢個係維護國安嘅人，你哋仲敢鬧？
即係道德綁架納稅人同公眾。你咁質疑，就係唔支持國安，實際效果係恐嚇同降溫，對內係警告你哋唔好再爆料，否則就係抹黑國安工作，對外界係暗示呢件事已經報警，仲涉及維護國安。你將事件煲大，就要小心觸犯國安法。尋日，律政司司長林定國致律政司全體人員嘅英文信函被曝光，煞有此地無銀300兩嘅架勢。作為資深大律師嘅林定國，將文字遊戲玩到出神入化。馮睎乾指信函標題係針對刑事檢控專員同其他同事嘅未經證實嘅指控。林定國用字好謹慎，以未經證實嘅指控嚟形容件事，而非虛假指控。未經證實嘅指控係指目前冇足夠證據支持周天行出軌等事件係真。呢個字眼係中性保守，法律上好常見。佢只係話有可能係真，亦有可能係假。目前事件真假證明唔到，留咗好大後路。萬一將來有證據爆出，例如酒店記錄、開支單、電郵、證人口供，律政司都可以話之前只係未經證實，而家先證實。而虛假指控嘅意思係指控係假嘅、捏造嘅、無中生有。呢個字眼好強硬，直接斷定對方講大話、惡意抹黑。一旦律政司用咗呢個字眼，等於直接保證周天行100%清白。可惜林定國嘅內部信冇用虛假指控，而係用未經證實嘅指控。換言之，周天行唔清白。值得關注嘅係，律政司公開聲明又使用虛假指控一詞，聲明稱律政司對此等散播虛假指控，意圖詆毀公職人員，律政司刑事檢控科以至整個律政司聲譽嘅卑劣行為表示高度關注，並予以強烈譴責。對外既然已經聲大夾惡，將人家指控定性為虛假指控，點解對內卻弱弱地寫未經證實嘅指控呢？係咪內部人員都已經心照？此外，林司長仲寫咗一段，最令我憂懼嘅係呢啲指控據稱係基於內部人士提供嘅資料。如果此事屬實，我將非常難過同失望。正如新聞稿所述，我哋已就事件報警，視乎調查結果，如有需要將會採取行動。英文原稿中，林定國用錯時態，犯咗一個中學生都唔錯嘅問題。馮庸指這個小小嘅文法錯誤，反而令我加倍注意到林定國如何方寸大亂，兼軌拍後尾枕。試想一下，如果坊間指控真嘅似律政司日前聲明所講，毫無事實根據，實屬無中生有，林定國又點會相信嗰個係內部人士放料出去，從而令佢萬分憂懼呢？恰恰係因為林定國發現嗰啲網絡傳聞都係堅料，或至少包含好多堅料嘅時候，佢先做出呢啲反應，先否定再反駁，結果就係越描越黑。呢件事最荒謬嘅地方，就係國安變咗保護傘，私德問題、濫用公帑、利益衝突，全部用國安兩個字包庇。楊美琪包庇周天行升職，林定國出信，成個律政司都扮盲，全世界都知道發生咩事，但佢哋就係要硬撐。許榮庭話：如果有蘋果，早就通天，但而家吹哨人變罪人，公權力私有化變正常。將來審國安案，法官可能要問證人：你同被告有冇辦公室戀情啊？有冇用公帑開房？被告答：有啊，但係國安需要。法官：咁就無罪釋放，國安金牌護體。再講深層次，呢件事暴露香港法治形象崩壞。以前律政司係獨立把關，而家變咗護航隊。楊美琪知情包庇，周天行影響考績、派案、升遷，全部一條龍服務。陳永森由普通檢控官變寵兒，全靠私人關係加持。呢個係公權力私有化嘅典型，但有國安法保護，就變未經證實指控，報警嚇人。總結嚟講，呢場鬧劇證明國安法之下，公帑可以變情人節開房基金，利益衝突可以變升遷捷徑，投訴可以變妒忌造謠。林定國想滅火，結果露餡。周天行繼續逍遙做刑事檢控專員，掌握國安、商業罪案、廉署、監政會案件檢控大權。香港司法仲有救咩？屯門新會商會中學校長李卓興
喺新加坡大麻女保安事件持續發酵。呢位香港嘅教育家今次風頭無兩，不但將香港特色粗口文化帶到新加坡，仲成功登上當地報章頭版。佢嗰句經典嘅 You shut up， 配上廣東話裝字乜咩乜乜你阿媽，瞬間讓新加坡人見識到乜嘢叫做港式師德。呢位校長本來應該係孩子們嘅道德燈塔，結果喺異國他鄉化身街頭霸王。學生還原現場時講得特別生動，本來要去食肉骨茶，行程突然被改去漁浪戰備軍協俱樂部食西餐。司機貪方便就將巴士停喺雙黃線，兩名女保安上前阻止，結果我哋嘅李校長英雄氣概上身，挺身而出，仿佛要保護全團師生免受惡勢力欺凌。學生直言冇睇到保安有任何挑釁行為，只係盡忠職守。於是，一場本來只係違停嘅小事，硬生生被演成國際級嘅校長維權大戲。更精彩嘅係，呢位校長仲不忘展示語言天賦，廣東話粗口加英語指令，雙語切換流暢自然，堪稱中英夾雜辱罵界嘅典範。試問有邊位老師能喺新加坡呢種高度文明嘅環境下，將你收聲講得如此氣勢磅礴？事件迅速成為國際笑話，連馬來西亞報紙都跟進報道。香港一向自詡國際金融中心、文明社會，結果好事不出門，醜事傳千里。一個校長嘅粗口就比多少個女太空人加起嚟仲有宣傳力。這仲未係全部。李校長喺旅遊巴上另一個教育時刻，同樣令人拍板叫絕。佢同老師玩接銀紙遊戲，呢個遊戲本來由導遊發起，用$1鬥大家眼明手快。校長自己輸咗唔服氣，豪氣地攞出港幣1000元大鈔向女教師挑戰，結果紙幣因為車子搖晃飛到學生腳邊，學生執起嚟，居然被校長開玩笑講實惠不報。最經典嘅一句則係當女教師話攞嚟呀，我得㗎嘅時候，李校長立刻面向全車發表高見，嗱，啲女人好貪心㗎。呢句話而家已經成為網上熱話。一個堂堂中學校長喺公共場合當住學生面前，用如此輕浮嘅語氣將女人貪心當笑話講，簡直係將性別刻板印象直接寫入交流團教材。儒家唔係最講上行下效咩？領袖嘅一言一行會似病毒一樣向下傳染。校長公開講女人貪心，咁學生以後係唔係可以合理懷疑女老師、女同學、未來女上司都好貪心？這就是所謂嘅為人師表。網民嘅評論更係毫不留情，又唔係司機，又幫唔到手，強出頭做乜？作為校長，應以身作則，做出嘅行為往往係表現內心嘅實際。仲有網民認為，李校長應該主動回新加坡接受調查同懲罰，展現真正嘅大丈夫氣概，而唔係喺香港等校董會處理。校董會嘅反應都係快，26號即時宣布停職，直至調查完成。呢個速度都係可以同李校長喺新加坡英雄救巴嘅速度相提並論。學校喺事件曝光後，急忙為中1至中5學生舉辦應對傳媒採訪注意事項講座，教佢哋不清楚就婉拒。呢個邊度係危機處理，簡直係危機公關教科書。先將學生嘴巴封好，再嚟處理校長嘅個人行為。試問，當校長喺國外將香港人嘅面丟盡嘅時候，學校最關心嘅居然係點樣讓學生不要亂講。這教育理念確實令人大開眼界。這件事真正令人不安嘅，唔係一個校長突然失態，而係這種失態背後反映嘅普通心態。位高者總以為自己可以凌駕規則之上，只要我出頭，只要我有道理，粗口就唔係粗口，而係男子氣概。性別歧視就唔係歧視，而係幽默風趣。更可怕嘅係，咁樣嘅人仲喺度教育下一代，每日喺學校教學生乜嘢係禮貌，乜嘢係尊重，乜嘢係公民素養。結果自己走到國外，就將呢啲都當耳邊風。儒家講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第一步就係修身。李校長顯然連修口都未做到，就已經想平天下。
至少喺新加坡嗰條雙黃線上評一評。結果呢，不但冇評成，仲將自己同學校、香港教育界一齊送上國際頭版。所謂師者，所以傳道授業解惑也。而家睇嚟，有部分師者首先要解決嘅，可能係自己內心嘅憤怒、貪心同優越感。李卓興校長而家被停職啦，調查報告仲未出嚟，但無論結果如何，呢件事已經成為經典案例。佢告訴我哋，一個教育工作者，當佢放棄對自己嘅道德要求時，佢教嘅東西就只剩低笑話，甚至係禍害。宏福苑一場持續43小時嘅5級大火，不僅燒毀咗7座31層高嘅大廈，造成嚴重死傷，更徹底燒毀咗居民對安居樂業嘅最後幻想。這是香港主權移交以嚟最嚴重嘅住宅火災之一。半年過去，宏建閣23樓住戶黃小姐接受訪問時嘅一番肺腑之言，道盡咗2020年後香港嘅無奈轉變。以前區議員會擔心冇選票，當權者驚被踢爆內幕，如今驚嘅卻係窗口嘅一張字條。恐懼嘅本質變了，權力嘅運作方式亦變了。當年冇為大維修群起抗爭嘅宏福苑居民淪為災民，如今佢哋正面臨疑似選擇，係聽之任之定係維權到底。要真正理解宏福苑今日嘅困境，必須回溯佢嘅政治背景。如果時間倒退到2019年之前，宏福苑所在嘅宏福選區一直係典型嘅藍區，歷任區議員都係建制派。根據選舉記錄，自由黨嘅黃堯子喺1994年首屆區議員選舉中當選，並順利連任至第2屆。2004年，民建聯嘅黃碧嬌擊敗尋求連任嘅黃堯子首次當選，一路做到2015年。直到佢轉戰廣福及寶湖選區，其位置由民建聯胡建文接棒，直至2019年，該區首次出現一位民主派區議員姚君豪，打破咗建制派喺此選區20多年嘅壟斷。姚君豪於2022年中辭職後，該議席懸空至2023年底區議會改制，宏福選區正式被合併撤銷。整體嚟講，2019年之前，宏福選區長期被視為建制派票倉，居民多傾向信任官方同建制安排。宏福苑法團多年嚟皆有委任不同政界人士協助屋苑管理。喺黃碧嬌接任前，該職位由民建聯成員、現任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副局長胡建文擔任。2021年，胡建文因為獲香港政府委任為局副局長職務，按規定需退出屋苑法團嘅事務。宏福苑法團隨後便正式邀請黃碧嬌接替其顧問職位。期間，黃以區議員及法團顧問雙重身份參與屋苑嘅大廈管理及大維修工程，直到2024年9月，舊法團被業主大會推翻後卸任。可以話，正因為藍營長期主導，黃碧嬌等人先能夠喺大維修投票中發揮影響力，最終導致大火。而黃碧嬌呢類建制派人士能夠上位，係嚟自大多數宏福苑居民手中嘅一票。換言之，居民一係建制派支持者，一係跟大隊嘅務實派。喺大維修事件上，街坊嘅普遍心態都係，既然大家都 OK，咁我都 OK 啦。佢哋唔願質疑，唔想反抗，即使有勇氣質疑，亦未必有勇氣企出嚟公開反對。只有少數人有勇氣發聲，可惜聲音太過微弱，未能形成眾志成城嘅合力。呢種跟大隊文化喺南區環境下特別明顯，居民傾向少數服從多數，服從大局，結果換嚟天價維修同安全隱患。呢個唔係個別居民嘅錯，而係長期政治生態同社區文化共同塑造嘅結果。當多數人選擇沉默或順從，少數異議者便難以撼動大局。的確有業主報東張，投訴工程報價過高，項目模糊，政府同法團置若罔聞。可惜社會關注度低，最終3.3億元工程順利通過。或許當時冇人察覺到危險將至。2025年11月26號下午，橫昌閣起火，火勢迅速失控，7座大廈陷入火海。消防處出動大量人手，但火場環境惡劣，持續燃燒43小時，
死傷數字觸目驚心，許多遇難者被發現時仍在單位內，顯示逃生通道與警示系統失效。火災後，社會輿論從震驚轉向憤怒。維修期間，消防系統停運，承建商物料問題、部門責任推卸等細節一一被揭露。聽證會成為追尋真相嘅平台，但過程亦被部分人批評為樣板戲。火災半年後，居民如黃小姐同蘇生嘅遭遇，折射出災後環境嘅壓抑。黃小姐直言，居民填問卷做訪問嘅意見如石沉大海，政府似乎早已定調要剷平宏福苑，改建公園。早前有街坊以踢波比喻聽證會，而6月30號係第一個期限收購業權，相信大家心裏面清楚，6月30號波都唔使踢㗎啦，好明顯都係拖到回收業權之後，問題就解決咗啦。喺大火中痛失爸爸媽媽嘅蘇生表示，大火後半年真係好痛苦、好辛苦，這段時間要處理許多未曾試過要處理嘅事，期間自己咁傷心、憤怒、無奈。佢質疑點解要夾硬收咗我哋嘅業權？咁係咪淨係得收業權呢個方案呢？為民冇嘅，民責冇嘅，為民都冇嘅，咁係咪一個政府應該做嘅嘢呢？相信北韓都唔係咁啦。蘇生形容自己嘅心情一片空白，如果連貼一句感謝中央都唔得嘅時候，我唔知講咩好。佢批評驗樓報告就鎖喺夾萬度，唔俾我哋知，咁究竟係咩原因？其實真係好犀利㗎，我覺得佢哋做到咁極致。今次上樓，蘇生想將原址重建嘅訴求貼在窗外，竟收到勿影響街坊嘅訊息，最終只能貼在室內。佢表示無奈後哽咽不語，這種壓制唔係孤立事件，而係嚟自當局系統性嘅打壓。居民嘅集體記憶與情感訴求被簡化為影響他人嘅麻煩。政府計劃以68億元收購7座受災樓宇業權，提供樓換樓或現金補償，但原址重建不納入方案。收購完成後，樓宇將清拆改建公園。即使好多居民透過唔同渠道強烈呼籲原址重建，政府亦唔會考慮。一位網民分析得十分透徹，佢一針見血地指出，賣業權遠不止賣樓咁簡單。佢同時賣走咗火險賠償、災民身份、知情權、話語權，以及向政府追究同提出訴訟嘅權利。一旦簽名，就等於同意安排。日後官方可概括宣稱，災民已獲妥善安置。政府成為唯一業主後，自然寬宏大量，失職問題容易被淡化。呢種安排存在明顯爭議，居民失去對物業嘅控制權，等同放棄集體談判籌碼。部分居民反映，收購價對高層或以補地價業主而言，仍屬蝕本，喺區內難以置換同等單位。問題嚟啦，宏福苑居民如今正面臨二次選擇，係聽之任之，定係聯合起嚟維權到底？歷史再次重演，但反抗對象已從早前嘅立案法團、黃碧嬌等，轉變為政府自身。面對政府罔顧民意，動用善款強行推動收購業權嘅局面，居民必須抉擇，係繼續以往跟大隊嘅習慣，接受官方安排，定係打破沉默，團結發聲，爭取原址重建同其他合理權益。正如頭先網民所言，政府成為唯一業主後，問責機制將更難啟動，所有失職均可被原諒。相反，若選擇維權到底，居民需要克服以往少數聲音微弱嘅困境，必須凝聚過去未曾有過嘅團結。不同政治立場、不同年齡層嘅居民都要透過所有渠道發聲。168條人命、幾百個家庭嘅創傷，唔應該就咁被快速解決。發聲係為自己、為逝者、為下一代討一個合理交代。發聲需要勇氣。日前聯署要求原址重建，要求召開業主大會嘅江長發被捕，獲准保釋後，佢明言不會再喺宏福苑問題上發聲，可見佢收到警方警告，再發聲就告你以災亂港。但層樓明明屬於每一位業主，業主有權決定如何處理自己嘅物業，何況導致火災嘅原因政府有份，民建聯亦有份，點解一味靠害嘅人唔使承擔後果，連一句道歉都冇，而受害者卻變成待宰羔羊？
貼一張原子重建嘅訴求都收到警告。喺呢種白色恐怖之下，係接受命運定挑戰命運？呢個選擇係對橫福縣每一位居民嘅考驗，亦係對所有香港人嘅考驗。喺當前政治與社會氛圍下，如果連受災最深嘅基層居民都選擇沉默，咁下一個災難，無論係舊樓維修隱患、消防安全漏洞，定係其他公共政策失誤，可能已在路上。當沉默成為主流心態，制度錯誤便難以被及時糾正，最終受害嘅就係星斗市民。因此要勇敢企出嚟，不再做被動嘅災民，為自己家園發聲，為遇難親人發聲，講出事實，講出真相。另一邊廂，香港市民都熱心參與，多啲關注，多啲討論，相信事件或許有轉機。夏維爾對希望有過一段極為經典嘅詮釋，希望並非確信某件事會有好結果，而係確信這件事係有意義的，不論結果如何。換言之，唔係因為有希望先去做，而係因為做咗先有希望。香港警察嘅智慧永遠超乎常人想象。橫福縣大火，一場人間慘劇，災民家園盡毀，有人含淚上樓執拾遺物，不過係想帶走一盒梅艷芳嘅卡帶，幾張舊照片，讓這一生嘅記憶不至於隨灰燼而去。然而喺這個城市，即使係眼淚，亦必須先獲批准先可以流；即使係愛，亦必須先經審查先知道合不合規格。何小姐，橫城閣嘅業主，28號上午，佢返回單位進行第二輪執拾，佢想喺自己嘅單位貼上原址重建4個字，被警方禁止之後，佢改貼上我愛橫福，就係呢4個字。喺一個號稱法治之都、自由之港嘅地方，這4個字令警察如臨大敵，電話追打，人員親臨，軟硬兼施，務必要佢就範。紙張吹落馬路，遮擋行車視線，這是警方嘅官方解釋。我寫到此處，不禁擱筆，仰天長嘆。原來香港嘅執法理據已進化至此等境界。全世界嘅法學院，從哈佛到牛津，從劍橋到巴黎，從來冇一門課程叫做紙張飄飛與公共安全。然而香港警察以其獨特嘅本土智慧，開創咗這一嶄新嘅法理學派。我愛橫福4個字寫喺一張直幡之上，懸於7樓窗外。警方憂慮此幡隨風飄至馬路，遮擋車窗，引致交通意外。按此邏輯推演，窗簾可以飄，衣服可以飄，舊報紙可以飄，香港城中每一張貼紙、每一張橫額、每一面旗幟，皆有飄落馬路之虞，皆可構成阻礙行車安全之嫌。咁香港街頭嗰成千上萬嘅商業廣告橫額、選舉標語、慶典燈飾，是否亦應一律即時清除？當然唔會，因為問題從來不在於紙張，而在於字句。這令我想起一則舊典故。昔日蘇東坡曾遭御史羅織文字之辱，詩句之中但凡有烏台二字，皆被指為影射朝廷，身陷囹圄。蘇公以文名傾天下，尚且難逃筆墨之禍，何況今日一介小民，只不過想喺自己牆上寫幾個字，原址重建唔可以，我愛橫福唔可以，咁可以寫乜嘢？何小姐自嘲得妙，可能我貼我賣業權或樓換樓，佢哋就唔介意。這才是真正嘅神來之筆，道破咗整件事情嘅本質。你表達愛唔得，你表達抗爭唔得，但你表達服從、表達配合、表達願意放棄，冇問題，歡迎甚至鼓勵。這不是法治，這是馴化。網民問得好，試試貼我愛香港或我愛香港警察，結果又如何？呢個問題問得絕，因為佢精準地戳穿咗公共安全理由嘅荒謬。同樣係一張紙，同樣懸於窗外，同樣可以隨風飄落。何以我愛橫福唔可以，而我愛香港警察卻大抵冇問題？原來紙張會唔會飄，全體上面寫咗乜嘢字？這已不是物理學問題，而係政治物理學，一門只喺香港先能修讀嘅獨特學科。我估計，如果20世紀著名德語小說家法蘭茲卡夫卡仲在世，必然會拍案叫絕，從棺材裏面爬出嚟，急忙提筆。我寫咗咁多荒誕小說，
竟不及香港現實荒誕之萬一，我懺悔。有網民話香港自由指數已跌至全球第140位，140呢個數字請細微，喺全球接近200個國家同地區之中，香港排名140。嗰啲排喺香港前面嘅地方，包括好多你可能叫不出名字嘅非洲小國、中亞共和國、加勒比海小島。從亞洲最自由嘅城市到全球第140，這一段路走咗多遠，走得多快。更諷刺嘅係，就喺同一個星期，有報告宣布香港超越瑞士，成為全球最大嘅跨境財富管理中心。資金係唔係真嘅嚟咗，我唔知，我只知道香港嘅自由係真嘅走咗。有網民問：每戶貼張白紙都唔得，你信唔信？我信。大家仲記得某年某月，香港有個年輕人只因為手上攞住一張 A4 白紙就被帶走嗎？梅艷芳嘅卡帶，何小姐終於有冇揾到？但願揾到啦。那些歌聲，那些歲月，那些記憶，至少仲可以帶走。但帶不走嘅係嗰4個字：我愛橫幅。佢被撕咗落嚟啦，連同佢背後嗰啲無法說出口嘅事情。政府中意玩文字遊戲，而家連法官都玩文字遊戲。幾乎國立經貿大學香港校區被教育局公開話從未註冊，係一間連影都冇嘅虛無大學。一位持有呢間大學畢業證書副本嘅高才近日被送上法庭，結果裁判官施祖堯一句判詞就將呢位同胞放生，真係大愛無疆啊！網民話得啱，內容係假嘅，咁都唔係虛假文書，拗爆頭都唔明，真係匪夷所思。香港真係越嚟越荒謬啊！翻查資料，高才李志成案件都好複雜。佢喺2023年申請高才通計劃，10月獲批。當時佢虛報自己於2009年7月獲得澳洲國立大學商業學士學位。根據庭刊報道，李志成原被控一項為取得入境證而安排作出虛假陳述罪，被指於2023年11月26號或該日前後喺香港為取得根據高才通計劃嘅入境許可，安排作出明知為虛假或自己亦不信為真實嘅陳述。2025年6月8號，佢入境香港時，被入境處職員截查，喺佢身上搜到一份幾乎國立經貿大學香港校區金融學碩士文件副本。教育局確認呢間香港校區完全冇註冊，係假嘅。控方之後改控佢管有虛假文書罪，淨係針對呢份基輔大學嘅文憑。2026年4月，案件喺沙田裁判法院審訊2日，控方傳召6名證人，辯方由資深大律師蔡維邦代表，被告選擇不作供。2026年5月28號，案件喺西九龍裁判法院判決，裁判官施祖堯裁定被告管有虛假文書罪不成立，李志成即時獲釋。施祖堯引述陳鑑清案先例，話控方只證明學校假，冇證明簽名人係假，權限係假，日期係假，就唔算製作上虛假，因此不符合管有虛假文書嘅控罪元素，裁定罪名不成立。大家睇判詞一頭霧水，正如網民所言，我啲中文退步咗，完全唔明白依家啲新聞講乜。我明明識字，但就係睇唔明。係啊，而家法庭判詞每個字都識，但加埋一齊睇就係天書。咁施祖堯嘅無罪裁定有冇理據呢？睇返佢引述嘅陳鑑清案，案件上訴到終審法院，爭議嘅焦點就係何謂虛假文書。終審庭重新詮釋虛假文書定義，認為文書係真，交易係假，不能構成虛假文書罪，但可以被視為構成欺詐罪。終審法院強調，虛假文書罪嘅立法目的在於打擊文件本身係謊言嘅行為，即文件虛稱其自身係由某人喺某時某地按某條件製作嘅，或包含虛假陳述。焦點在於文件本身嘅真確性，而非文件所涉交易嘅實質內容或結果。喺李志成案件中，控方嘅舉證係幾乎國立經貿大學香港校區呢間學校從未喺本地註冊，換言之呢間大學根本唔存在，而被告卻持有呢間大學嘅金融學碩士文件副本。既然大學都唔存在，被告所持有嘅文憑證書當然就係假嘅，
因此觸犯虛假文書罪。其實呢個指控合情合理，任何有常識嘅人都會認為被告犯法。但裁判官施祖堯呢個時候就玩返 technical， 用過往案例判被告無罪。佢套用陳鑑清案判詞，認為控方要證明文件本身係謊言，而控方無法證明涉案文書簽署人嘅身份、訂立文件嘅地點等均屬虛假，因此控方理據不充分。施祖堯亦接納辯方所指，被告有否修讀或持有涉案大學嘅碩士課程，只能證明涉案證書內容或屬虛假，但控方未能喺毫無合理疑點下證明證書喺製作上均屬虛假。呢句都係好混亂，涉案大學都冇存在，好明顯佢冇讀過呢間大學，但就揸住張畢業證書，咁仲唔可以證明係虛假文書？但根據司官嘅解釋，證書內容假，比如你冇讀過冇畢業，只係證明內容虛假。文件本身製作上造假，先係真正嘅虛假文書。法庭要求控方要證明到張證書自己有問題，例如上面嘅簽名係人無簽㗎，簽署人根本冇權限發證書，發出日期係亂改㗎，印章係假印，文件格式係偽造等。單單證明呢間香港校區係虛假機構，加被告冇讀過，係唔夠入佢罪嘅。今次香港人終於大開眼界。原來常識呢樣嘢喺法庭上係行唔通嘅。有網民感嘆，文件內容虛假唔係假文件，唔構成犯罪。本人見識少，覺得好震驚。見識少，而家全香港人都覺得自己見識少，因為正常人腦袋都轉唔到呢個彎。呢個判決簡直係高才通荒謬劇場嘅高潮。高才通本來想搶人才，結果變咗假證書天堂。政府自己都承認唔會逐個核實學歷，一批一批假人才就咁湧入香港。依家連法庭都偏幫天龍人，再加把勁，鼓勵佢哋即使用假證書申請高才通，用假證書揾工，即使政府追究，法庭都唔會追究。以後係咪可以咁玩？我印張假支票，內容寫住100億，但簽名係我自己簽，日期真，權限自封，就唔算虛假文書。因為控方未證明製作上有鬼。亦有人笑指，張嘢我買返嚟，我點知真定假啫？而家法庭都係呢個態度，我點知簽名人係咪真係幾乎總校授權？控方冇去烏克蘭查，疑點利益歸於被告，宣告被告無罪。咁施祖堯對港人同天龍人係咪都一視同仁？翻查資料，司官判2019年示威案，判過本地人入獄，判得好重。2021年有單案，一個外賣員被警方截查時被發現銀包內有一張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嘅卡紙，咁就大鑊啦，被警方質疑偷外賣袋，之後又被控喺警署內用頭襲擊警員，好明顯警方砌佢入罪。呢個時候司官就寧枉勿縱，判刑時稱被告目無法紀，情節嚴重，量刑起點定於監禁9個月。為考慮被告情緒及精神狀態，減至8個月。後遭辯方律師發現錯用不同條例中嘅襲警罪，而獲改判入獄4個月。如果司官真係明察秋毫，應該不難判定外賣員被警方迫害。首先，警方因為發現佢保存一張光時卡紙，而屈佢偷外賣袋，拉佢返警署調查。一入到警署就肉隨砧板上，遭到百般刁難。正如外賣員自述，佢不滿多番被警方屈，情緒激動，於是用頭撞玻璃自殘，其後用頭撞警員。用頭撞啫，頭又唔係兇器，而且喺差館內，無非就係發洩不滿，根本無法傷到警員。施祖堯完全唔理會外賣員自身人權被侵害，人格被踐踏，反而話佢目無法紀，情節嚴重，連量刑起點都搞錯咗，判被告入獄8個月。好彩辯方律師發現，先得以減刑一半至4個月。另一單案發生於2019年9月，有示威者於旺角警署附近一帶聚集，多人被捕，其中6人被控非法集結、襲警等5罪，包括一名30歲男送貨員。該名送貨員承認非法集結罪。2022年8月，施祖堯判刑指，縱使被告當晚沒有暴力行為，但都會對公眾秩序構成高風險。加之被告有戴口罩、頸掛護目鏡，
並且攜帶螺絲批等物品，可見已準備好面對衝突。判囚4個月。司官判決好唔公平，佢自己都話被告冇實際做過暴力，冇刑毀，冇襲警，只係身在現場加有裝備，就認定佢係對公眾秩序構成高風險。相比之下，李志成以澳洲大學假學歷申請高才通，並且持有一個不存在嘅大學嘅畢業證書，罪加一等。呢個時候，司官就嚴格跟陳鑑清案作為參照，話內容假唔夠，要證明製作上假，結果直接放人。同一法官對2019年示威者就寧枉勿縱，對天龍人就寧縱勿枉，真係官字兩個口，犯法就係犯法，除非你係某國人。唔怪得有網民話，似乎好多法例都唔適用於內地人，內地人士特別優惠，真係幫啲大陸人幫到出晒面。香港人而家係覺得，從政府到警察到法官，通通都係選擇性執法，本地人嚴打，內地人就放生。呢單新聞真係夠震撼，夠荒謬。東張西望可以考慮做一集法庭荒唐事。2025年11月26日，大埔宏福苑發生5級大火，燒足43個鐘頭，奪去168條人命，仲有79人受傷。呢場火災係香港主權移交後最嚴重嘅一次，亦係香港史上死傷最慘重嘅建築火災之一。事發後，政府迅速推動收購7座受災大廈單位嘅業權，總成本68億元，其中28億係嚟自大埔宏福苑援助基金，剩低40億用公帑。收購價未補地價每尺8000蚊，以補10500蚊。之後拆卸唔會原址重建住宅，只改造公園或者社區設施。對於街坊原址重建嘅要求，政府裝聾作啞，業主大會開唔成，好多人都覺得政府急住一筆過解決呢一件事。坊間流傳好多陰謀論，有人話死亡人數隱瞞咗，有人話工人蓄意放火，有人懷疑政府想收翻塊靚地重售，有人擔心收購後市民就冇得再追責。呢啲陰謀論係空穴來風定確有其事？我哋今日就用事實同合理推論詳細分析疑點，可以俾大家一個全面嘅視覺，一齊為逝者討公道，為生者守住權利。而家逐一深入分析4個主要陰謀論。1. 死亡數字超過168人。大火後，官方最終確認168人死亡，包括58男110女，從6個月大到98歲都有，全部經 DNA 同科學鑑證。失聯個案由最初279人、200人，逐步澄清到冇未確認嘅失蹤人士。但好多家屬公開質疑呢個數字低估咗現實。家屬伊小姐向大紀元表示，實際失聯家庭唔止當局公佈咁多人，因為有唔少住戶未必有親友代為報告失聯，加上保安對屋苑住戶結構有限認識，難以呈現真實住戶數目。佢話：若果整個家庭死亡而冇親友報失，當局可能只將該戶列作1人或者無人，令到真實數字被低估。伊小姐透露，居民群組估算有超過330人失聯或者死亡。其中雲昌閣屬重災區，據說仍然有超過100人失聯，所以佢相信實際死亡人數超過官方公佈之數。有居民根據目擊同埋火場破壞情況推斷，現場溫度高於一般焚化爐，一啲單位嘅主力牆爆裂，認為可能出現整個家庭化為灰燼而無法辨認嘅情況，而未能確認身份嘅遺骸暫未納入死亡名冊，部分遺骸喺名冊上仍無家屬認領。父母住喺雲昌閣低層單位40幾年，現時仍然失蹤嘅陳小姐話，依然有人去尋找住喺雲昌閣、雲泰閣嘅失蹤家人，甚至有啲人未去認嘅，一家人都未去認嘅。咁究竟真實嘅人數係幾多我都唔清楚，應該唔係咁少人。亦有觀點認為，全球關注下隱瞞死者人數好難，初期資訊混亂同埋部分家屬未報失聯。特別係外傭或者獨居長者，確實有可能令官方數字偏向保守。值得關注嘅係，警方都唔肯定死亡數字。宏福苑獨立委員會傳召警務處災難遇害者辨認組主管鄭家俊作供，去解釋死亡人數由61加1加106組成，即係106具遺體由消防點算搬離。61個個案係從辨認組去現場取得部分遺體同組織化驗基因或者環境證供確認，一個個案係法醫親自去現場失蹤人士單位尋找遺骸而最終確認遇難者身份。
不過鄭家俊表示自己唔能夠100% 確認死亡數字係168人，但亦無證據證明唔係168人。作為權威機構嘅警務處竟然無法確認死亡者名單，全港市民都愕然。如果確認唔到，大大方方公佈死傷者名單咪可以確認咯，將每個單位死亡人數逐一核實，加埋遇難工人。但呢一層政府又拒絕做，政府唔做肯定有嘢想隱瞞。話晒香港係國際城市，處理咁大規模災難，仍然出現資訊滯後同唔透明，的確俾人感覺當局有意控制敘事。假如死亡人數被報細數，背後原因可能係當局擔心影響管治形象，或者避免巨額賠償同國際關注。雖然冇直接證據，但家屬群組內部統計同零星外泄嘅資料，確實令呢一個陰謀論有一定嘅土壤，唔係完全捕風捉影。2. 有人蓄意放火，呢個陰謀論因為劉氏父子爆料而大大加強。雲昌閣2001室住戶劉氏父子死裏逃生後重返舊居執拾。劉先生個仔公開話，火災前1個星期親眼見到工人同判頭發生肢體衝突同爭執。佢強烈懷疑涉及刑事成分，已經向警方報案落口供，提供細節，但暫不便透露更多。佢批評調查委員會好似冇調查工人究竟發生咩事，例如可能出唔到糧或者其他勞資因素。呢個爆料極具分量，因為劉氏父子係親身目擊者，唔係道聽途說。火災有2處火頭嘅講法亦有流傳。根據網上影片顯示，雲福苑火頭唔止一個，一個喺雲昌閣地下，第二個喺雲建閣高層外牆，差唔多同時着火。每棟大廈相隔10米，點解會同時間起火？放火嫌疑一度甚囂塵上。獨委會報告話大火可能係吸煙引起，但如果真係2個獨立火點，單一意外解釋就變得勉強。工程界圍標、分判黑箱、欠薪問題長期存在。雲福苑大維修涉及多層承包，如果利益分配出事，有人報復放火唔係完全冇可能。聽證會至今，委員會主要聚焦物料同監管，但劉氏父子提供嘅線索似乎未被充分納入調查範圍。警方拘捕咗工程公司負責人涉嫌謀殺，但刑事調查進度透明度低。廉政公署亦都拘捕多人涉貪。如果劉氏爆料屬實，而當局選擇性忽略，咁真係有被責之嫌。既然呢個陰謀論有實際目擊證供支持，市民有權要求警方公開辦案進度，委員會亦都應該傳召劉氏父子作供，徹查勞資糾紛同工人背景，唔可以因為敏感就避而不談，否則公眾只會更加懷疑有更大黑幕。3. 政府想收返塊靚地，日後重售或者發展牟利。香港土地資源珍貴，政府一路都係靠賣地賺錢。雲福苑位處大埔，地理環境唔差，幾座高層望吐露港海景。政府收購後計劃拆卸8棟大廈改公園或者社區設施，拒絕原址重建住宅。呢個決定引起最大民憤，好多居民想原址重建，覺得政府用捐款加公帑買斷佢哋嘅家園，將塊靚地收歸公有，待日後重售或者發展牟利。從受訪片段可見，支持原址重建嘅居民唔係少數，但政府偏偏話唔實際或者極大挑戰。坊間建議7座大廈受災，其中3座冇大損傷可以復修，俾居民回遷，呢個係最環保最慳錢嘅方法。4座大損傷嘅用中國太平火險賠償金支付重建，餘下捐款及所得利息退返俾捐款者。唔想回遷嘅居民自行出售，呢個建議合情合理，相信冇人會反對。偏偏政府裝聾作啞，雲置閣未受災，但政府照收購，限時6月30日前75% 業主同意先有方案，唔排除立法強收。呢啲操作俾人感覺官僚思維主導，視百姓如草芥。有災民形容好似用錢塞住我把口，但當局出嘅錢又唔係好多，未補地價單位以實用面積計，每平方尺嘅收購價係8000蚊，而補地價單位每平方尺10500蚊。但樓價高層底層有分別，海景樓同非海景樓都有分別。政府劃一收購對好多高層海景戶不公。4. 用錢買斷災民追責權利。一旦政府收返業權，市民就無法再追責同追討損失，呢點係最現實同最值得關注嘅。收購建議信要求業主簽署，出售業權後，火險索償權可能一併轉移俾政府，政府再同保險公司傾，最高賠償額大約20億。部分居民擔心簽咗之後，個人對工程公司、政府監管失職嘅民事追責就會變得複雜或者被削弱。
法律上，人身傷亡索償唔會完全消失，死者家屬同傷者依然可以入稟法院，但實際操作上一筆過解決會集中權力喺政府手上，分散追債壓力大減。劉氏父子都強調，重點唔係收購價錢，而係徹查起火源頭，正正反映擔心真相被收購方案冚過。聽證會揭露好多部門缺失，但互相推卸，冇人認真問責。如果收購完成，居民聲音更容易被邊緣化，調查亦可能慢慢淡化。呢種權力唔對等嘅情況係陰謀論最有說服力嘅地方。政府方案設時限，用捐款限制原址重建，阻業主大會，全部都加強咗強迫感。如果真係想還公道，就應該先有完整調查報告同追責結果，先俾居民選擇，而唔係限時逼簽。整體嚟講，雲福苑事件暴露香港樓宇維修、圍標、監管、消防安全同官商關係等多重深層問題。官方話係意外，但勞資爭執、物料黑箱、巡查失職，兩個火頭疑雲，劉氏父子目擊證供，全部令到純意外定調站唔穩。獨立委員會雖然成立，但職權範圍唔處理個人法律責任，只係提建議。9個月內完成報告有挑戰，部分聽證會內容顯示政府部門組織問題但未處理，卻事後卸責。陰謀論之所以流行，係因為資訊唔透明同權力失衡。政府急住推收購，踐踏災民嘅訴求，連我愛雲福都成為敏感詞。正如我哋喺節目中提及嘅，未出售業權之前，居民都係業主，業主喺自己屋企嘅窗戶上貼單張，但印有感謝中央政府、原址重建等內容嘅均被消失。政府嘅反應咁直白，陰謀都變成陽謀啦。作為香港人，我哋經歷過太多，呢次火災係另一個考驗。生者要為公義繼續發聲，香港人唔可以接受用錢買斷一切嘅宿命。我哋要一個安全、透明、有問責嘅香港。呢件事唔止係黃福苑居民嘅事，而係全港市民嘅事。如果今次又係不了了之，下一次悲劇隨時再發生。2022年前，香港記者協會主席陳朗昇嘅身份證事件令人無比錯愕。到咗2026年5月29日，香港高等法院嘅宣判消息更加令人無比心酸。話說2022年9月，前香港記者協會主席陳朗昇以 Channel C 多媒體製作主任身份，前往旺角麥花臣場館採訪一場元朗朗屏村業主大會。呢個唔係乜嘢驚天大事，不過係一個記者履行佢嘅職業本分，去記錄一場小市民關心住屋問題嘅會議。然而命運就喺嗰個街口拐咗一個彎，一名便衣女警目睹陳朗昇斜咳過馬路，用手撳住斜孭袋，認為佢嘅形跡可疑，於是上前要求出示身份證。香港人慣咗啦，被截查攞出身份證，點個頭完事。但陳朗昇係記者，正喺度執行採訪任務，情緒或者激動咗一啲，問咗幾個問題：你點解要搜我啊？你搜邊度㗎？幾句話，幾個問題，聲量大咗一啲，就此埋下咗牢獄之禍。陳朗昇因為佢出示身份證，被裁定阻差辦公罪成，判囚5日。陳不服提出定罪及刑罰上訴，不過琴日高等法院宣判上訴被駁回，陳朗昇即時入獄服刑。面對裁決結果，陳朗昇似乎早就已經預料到。佢表示，相比好多比佢更唔應該入獄或者要服刑更長時間嘅其他人，我真係好少嘅事。佢期望自己係最後一個因為工作被警察截查而惹上官非嘅記者。係嘅，5日120個鐘頭，對比其他國安法案件嘅人，可謂不足掛齒。但嗰扇鐵門關上嘅聲音，就會喺香港新聞史上迴響好耐好耐。陶淵明有詩云：不為5斗米折腰。5日換嚟嘅係全城記者都要重新估量嘅一道方程式。當你喺街頭舉起錄音機，當你孭住攝影機走近人群，你係喺度從事新聞工作啊，抑或係喺度以身犯險呢？兩者之間嘅界線，如今已經被一紙裁決塗抹得模糊難辨。好多網民替陳朗昇不服，由截查到警告拘捕，全程2分幾鐘。被告大聲咗啲，問多幾個問題，你話佢冇禮貌，但期間佢仲有攞出放有身份證嘅證件套，咁都叫做阻差辦公。以後不如市民雙手跪住奉上身份證，咁樣先夠尊敬尊重。有網民話，某啲涉及大規模造假嘅案件，最多不過罰款了事。一個記者大聲問咗幾個問題，但就即時入獄。香港嘅新聞自由排名近年喺國際指數上節節下滑，陳朗昇一案就係呢份排名背後活生生嘅注腳。
一個記者採訪被截查，問咗幾句，然後係漫長嘅司法程序，上訴再上訴，最終係新領悟。呢一個整個過程就好似一面鏡子，照出咗呢一個城市正喺度發生嘅深層變化。陳朗昇話：佢希望自己係最後一個因為工作被警察截查而惹上官非嘅記者。呢句話講得輕描淡寫，但就重如千鈞。一個前記協主席講出呢一句話，背後係幾多香港新聞工作者共同嘅惶惑同埋彷徨呢？好啦，今日嘅香港頭條就到呢度。如果中意我哋嘅節目，大家可以 like、share 多啲留言，或者撳下個 Super Thanks 幫我哋一齊撐落去。我哋聽日見。